條片就係 What is in carefree bag？ 大家有冇聽過年關將至會特別多扒手？有冇諗過你個 friend 會唔會蠢到俾人扒咗都唔知？所以我今日本身約咗佢哋拍片，然後咧我有個企劃，我要偷偷地放啲嘢落佢哋個袋度，就睇下 Kira 同埋 Chloe 對人究竟有冇戒心，夠唔夠醒目？偷偷地 meet up 咗 Kathy 先。任務咧就係我有金沙、紙巾、番薯同埋有個細 M 嘅液，我要偷偷地放落佢哋個袋度咯。係，佢之後就攞翻出嚟，我哋協助引開佢哋注意力啦。就拍喺我度，偷或者放嘢落去咁樣。咁我而家去揾條話。因為我琴日去咗屙牙啦，我今日食完咗之後好眼瞓咯，所以我哋一陣要面臨其中一個問題，可能就係我太眼瞓又作戰唔到咯。咁你就要擔大旗。呢個袋好冇用啊！呢個袋還好似好大粒。係啊，但佢入邊裝唔係裝好多嘢。好難做，我哋一路飲，一路拍，一路偷放嘢落去，由 Kathy 完全幫唔到手。紅油烏龍蘆薈 Q 酒甜，紅咩啊？紅油烏龍蘆薈 Q 酒甜，紅。做人做事咧就要夠大膽、夠果敢。做咩？喂，拉翻個拉鏈。其實我放晒啲嘢落去佢個書包底，我覺得佢已經發現咗。我而家喺廁所，但我發現一件好嚴重嘅事。如果佢哋係站喺廁所咧，佢哋會打開個袋攞紙巾。我而家係變緊咗目標咗 carefree。提議一齊去馬琴拜先，完全幫唔到忙。我想同你哋講一件事，俾個書包我睇先。其實我今日仲有條片拍，就係睇下我偷偷地放幾多嘢落你哋個袋度，你哋會發現。啱啱見到一粒金沙咯，個袋仲有一支洗 M 嘅嘢，一碌番薯。但係因為咧，本身羅傑華佢知道呢件事，佢係我嘅幫手嚟，但係完全幫唔到手啦，跟住分。所以一陣間咧，我要挑戰將佢呢袋手信塞落佢個袋度。太難了吧？佢袋咁細。Let's go, let's go。平時你會睇咩咯？會睇啲咩？因為羅傑華所以好大膽咁樣影相同好大膽，佢都唔會聽到。我等下，哎，我錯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棘到啱先。
coffee 你想飲咩啊？知啊，第一杯咯，好啊好啊。我已經成功將個 hand cream 擺咗落去。個潤唇膏咧一聲，我已經放咗一嚿番薯落，佢都冇發現。佢去完廁所出嚟都冇發現。我啱先個排名順序咧就係你最醒。其實我懷疑我放我掹你書包咧，其實你係咪有發現？我有係咪覺得有啲古怪啊？但係你淨係睇到紙巾同金沙係咪啊？你冇見到其他嘢？我以為你喺度整呢嚿嘢咯。哦，唔係啊，唔係。因為頭先 Kathy 喺度整呢嚿呢個嘢，我想講咧，佢去廁所咧出嚟，我都幾肯定佢冇發現，因為我拉佢個拉鏈嗰陣咧，我啱先係將呢一個拉鏈頭拉咗入去，咁樣咯，即係收埋咗一個拉鏈頭。Chloe，個袋完全冇辦法攻陷，完全冇辦法。我懷疑可以放埋嗰個手提袋，放落個袋度都唔會發現。其實我唔飲芒果，其實我好討厭芒果，其實我討厭被憐憫，但係我可以食楊枝甘露西，我可以食。或者心事是為了工作。好 Kathy 負責分。飲咗茶先啦，因為如果有奶就我先飲呢個先。哇！好，分時間。7分，OK。我要倒啊！成啲飲管都係黑。我係正常。我飲得太多嘢啦。好痛啊！要唔要濕紙巾？4分，因為咧我飲嗰個好甜嘅，其實我唔中意黑糖味。但係咧啲奶茶好濃啊，感覺就係飲完會瞓到覺。好，我哋下一條片就係 What is in Kathy bag？ Kathy 不如介紹下袋入面有咩？點解有一個袋，呢個係俾多比嘅。有一個燒嘅一個杯套，我哋調翻轉嚟整蠱你，一碌番薯，呢碌仲要喺 Kira 個袋度遞過嚟嘅，一個韓國嘅手信，因為唔係啱啱放入，唔係你孭嗰陣放入去。多比頸巾，多比頸巾，哇好多垃圾。燒唔係呢個係茶3000嘅杯套，粉撲。請你繼續攞出嚟啊！源源不絕啊！面個潤唇膏一支，我想講呢堆嘢塞落佢個袋度，佢都唔知係咩事。好多嘢啊！my god，塞咗咁多，點解？你新一年要小心扒手 ，OK？ 我收到呢個零時唔知咩嘅禮物。 OK， 大家新一年都要小心扒手，歡歡喜喜過一個新年。咁大個袋塞落佢呢個袋都唔知係咩事，我想講。1比1咁滯喎呢個。我果然排名冇排錯，我一路條片都排最醒係你 Kira， 第二 Chloe， 最後就係你。估唔到你知道我呢個計劃下，你自己對自己嘅袋都一啲疑心都冇起。太遲應該，你太遲放一定。開頭放。我想係茶3000個扶手電梯嗰度，我哋已經喺你個袋度掉緊嘢啦。你問我咩事嗰陣，我以為你發現咗。好啦，拜拜！你翻去請拍一條多比帶我呢個嘅片俾我加入去。拜拜。試下可唔可以偷走 Kira 姐宵夜版。串燒好貴喎，揾個地方掉頭先。蘇花未俾人發現，已經遠離咗佢10步，未離開佢10步俾佢發現咗。我先